其實好多人都成日問 Suburban 有冇防盜嘅背囊，其實冇。防盜對於我嚟講，除咗係一個功能之外，其實更加係一個 sense 嚟嘅。我見過有啲牌子係自帶 TSA 鎖嘅，亦都見過有啲係防戒，裏邊仲有鐵線添。不過呢啲牌子嘅舒適度同埋外觀通常都係比較抽象嘅，所以暫時就唔係我哋考慮之內。其實而家布料嘅厚度同埋層數都比以前多咗好多。就攞喺淘寶買翻嚟嗰隻 Ever Not So Good 嚟試下，大力戒落去，就真係戒得爛，都仲未到底，咁樣戒一下，都仲有層棉，再戒多下。先戒到落裏邊，企定定咁樣喺度俾人劏兩嘢先去到 Quick Access， 咁都 feel 唔到嘅話，咁可能你嘅 sensory 真係有少少問題。有名你叫 Quick Access， 貴重嘢啊，梗係唔好擺呢格啦，大哥。真係貴重嘢嘅話，攝喺呢啲位，咁其實就好難偷噶啦。再唔係買個 sling bag 放喺心口，咁啊最安全啦。好多我哋賣嘅牌子自帶都有少少基本嘅防盜 feature， 好似 Loop 咁，將個拉鏈頭塞落去，咁啲賊就唔會有機可乘啦。Able Carry 嘅 sling bag 都有噶喎，市面上都有好多品牌有出呢一種 TSA 鎖，穿過啲拉鏈頭，咁就 OK 噶啦。好似 Matador 呢隻 Beta Lock 咁樣勾喺度就可以上鎖，咁啊冇人偷到啦。再勁啲嘅，而家有啲 Pin Lock 有埋 Apple 嘅 Find My 功能，唔見咗咯喎，咁啊得個知字啦。你睇下我個 luggage，而家去菲律賓啦，唔見嘢十居其九都係因為粗心大意嘅啫。就算俾個防盜嘅背囊你，最嬲尾都係成個飛走。雖然咁樣講好廢，不過其實最佳嘅防盜就係你自己小心啲，掛個 sling bag 喺度，着件褸冚埋佢，咪冇人偷到咯。仲要升級添，俾人偷嘢真係唔驚，最驚係打劫俾人搶嘢啫。所以都係嗰句咯，財不可以露眼。